健康教主德哥，林醫生。林醫師，做咩度燒豬尾啊？係師傅咁笑啱唔啱啊？又幾好喎，冇晒毛，又夠晒乾淨喎，唔錯。係啊，我最近一個血虛嘅朋友啊，佢成日咧都崩甲啦，頭髮又枯黃，甚至甩甩地添啊。有時候心驚心跳，踎低起身見頭暈。咁我希望整一個紅棗豬尾煲俾佢，就補補血啊嘛。哦，咁樣，喂，你朋友即係我朋友，煮嘢呢啲等我嚟啊！係，今日太好啦，師傅你拿手。好，等我嚟，紅棗豬尾煲。好，紅棗豬尾煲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個豬尾咧，頭先話你燒得好乾淨喎。係，跟住斬晒啦而家。係啦，而家斬晒。好，係我哋着咗一個爐色，咁誒就先係燒啲水。咁我哋除咗豬尾之外咧，我哋就有紅棗啦、烏豆啦、薑片咁樣嘅。咁我哋個材料咧醬汁咧就有老抽啦、生抽、麻油、雞粉同埋紹豆。當然唔少得嘅就係魚湯啦，加埋啲湯落去燜咧更加好味嘅。好。咁而家我哋嗰個豬尾咧就出水先，出幾耐啊？師傅呢個要？呢個十一十佢啦，等佢係啦，冇錯啦，去咗啲壓味啦，咁啊亦都係佢令佢收縮，然之後咧我哋可以洗乾淨，乾淨啲。林醫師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誒，撳緊穴位啊！咁犀利？係啊，嗱，好睇少粒黑豆喎。係。黑豆除咗會調水、補脾益腎之外咧，仲可以穴位按摩喎。係嘛？係師傅教你個好好嘅穴位。好。嗱，呢條會慢慢。係。三隻手指。係。係啦。中間呢個位置，叫內關穴，係啦。咁我將粒黑豆咧放喺個位置咧，去按壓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咁可以有刺激嘅作用嘅喎。咁呢個穴位咧可以咧有呢個養心安神啦，同埋理氣止痛。咁適合咧譬如心煩啊、失眠啊，尤其是咧胸口翳痛啊，俾人激親嘅時候啊，撳下去咧有幫助㗎。真係有感覺喎。係咪酸酸痹痹、脹脹感覺咧？酸脹麻痹啊，有齊㗎啦。幾好喎。差唔多啦喎，師傅個豬尾。好。出完水啦，咁我哋留起佢先。大概出幾耐到啊，師傅？一般我哋就幾分鐘啦。幾分鐘就得啦。咁十乾淨佢，咁出咗水，咁我哋一陣可以再洗乾淨啦。整走污糟嘢。係啦，污糟嘅水。係啊。好，豬尾飛咗水啦。飛咗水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燒完隻鑊，俾啲油落去先。咁係咪唔使咁多油啊，師傅？因為佢本身肥嘅啦。冇錯。咁俾啲油落咧，最主要咧就係爆啲薑片。係。咁爆完啲薑片之後咧，再嚟炒嗰個豬尾。咁豬尾咧，你俾佢喺熱鑊嗰度咧，碌一碌佢，見一見熱油，見一見熱鑊咧，佢嗰本身嗰個皮下脂肪咧，佢有飆啲油出嚟嘅。係啊，同埋一陣食落去個咬口咧就香口啲嘅。係啊。好，咁爆幾耐到啊？師傅個炒落去啦，碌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炒嘅過程咧，你可以令到嗰個豬尾嗰個肉類咧，即係嗰個肉質咧係有嗰個熱油熱力逼咗嗰啲油出嚟啊嘛，咁會更加香口嘅。咪收一收緊佢係咪？係，冇錯。好，咁我哋加少少嘅紹酒啦，劈一劈佢腥味啊！係啦，咁加啲老抽落去，顏色靚啲。顏色靚啲之餘咧，有老抽嘅成分咧，一陣爆咗之後個豬皮咧，又再另外一個感覺嘅，又唔同嘅。你而家聞到陣老抽個香味啊！聞到啦，聞到啦。係。咁樣顏色都好靚啦，已經。係啊。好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再加個魚湯。好，嗱，咁我哋加咗啲魚湯之後咧，我哋就加翻個蓋冚住佢，咁咧就俾佢燜幾耐？燜30分鐘左右。30分鐘。係，燜完30分鐘之後咧，先至係加翻個烏豆同埋紅棗。哦，點解最尾先放嘅要？係，加完之後再燜，因為30分鐘唔夠嘅。哦。咁咧就呢個烏豆咧就已經係蒸腍咗嘅。蒸腍咗。係。咁呢個紅棗。紅棗。係阿醫師，紅棗咧究竟係有核好定冇核好咧？嗱，好多人咧都問呢個問題㗎。其實紅棗核咧就一啲都唔燥嘅，係性平嘅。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啦，因為咧我哋一個植物咧生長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嘅養分咧都係同核
咁樣生出去噶嘛。係啦，所以越接近核嘅位置嘅時候咧，嗰個養分咧就越高嘅。嗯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話掹咗核嘅時候咧，咁我哋係啦，你見到連埋中間嗰啲肉咧都掹埋嘅時候咧，咁相對嚟講有效成分咧減少咗，咁啊所以就有啲人哋話啦，坊間講好似掹咗粒核冇咁燥，其實因為咧肉少咗，同埋咧近核嗰啲比較有效成分嘅咧嘅肉咧冇咗，咁所以冇咁燥。係啦，咁如果我哋想溫補多啲嘅時候咧，盡量就唔好去核啦，連核落去，連核落去炆，係啦，咁啊先更加有效果㗎。係，咁啊呢次我做啱咗啦，我呢個咧係有核嘅紅棗嚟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炆咗30分鐘，我哋打開佢睇睇好嘛？係，好。好，哇！你收晒水咯，師傅。係啊。咁啊，嗰個豬尾咧，佢一路炆嘅過程，大家就收水啦。第二咧，嗰個湯汁咧可以一路黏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加翻啲紅棗啦，同埋咧黑豆、烏豆啦。烏豆。好，唔該。放晒。好，放晒。OK，好。好啊，咁我哋加少少嘅調味料咧，咁就係雞粉啦，冇咁多啦，半茶匙。然後咧就呢個生抽，係啦，頭先嗰個老抽，呢個生抽係啦，咁啊大概2茶匙。咁啊，我哋盡量食得健康啲啦，唔好太過鹹啦。好，咁我哋落晒材料之後咧，咁就再加多個蓋，然後咧我哋再燜多20分鐘。20分鐘。係，頭先咧就30分鐘，再加多20分鐘，即係50分鐘左右咧，就啲豬尾咧就應該較腍㗎啦，好嘛？好，咁我哋等下先啦，等等先，好。師傅啊，足足等咗50分鐘啦。係啊，我哋睇下先。好，你哇，哇，好香啊，好濃啊，汁即刻已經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跟住係咪我哋起得啦？我哋係啊，我哋加埋個芡先。哦，加個芡先。冇錯啦。咁啊，點解加個芡嘅？師傅要令到佢黏稠啲啦。哦。係啊，掛芡㗎嘛。明白。好。我見啲豬腳已經炆到好結啦，已經。係啊。咁啊，掛少少芡啦，更加好味啦，和味啦。哇，好靚！係，跟住放喺度，好啦，唔該。哦，我哋嗰個紅棗豬尾煲，紅棗豬尾煲啦，咁就完成啦。呢個放少上去，係放少少做裝飾啦，係啦。好彩有你啊，師傅今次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紅棗豬尾煲啦。紅棗豬尾煲具有補血養血、健脾益腎嘅作用，適合出現頭暈心悸、面色蒼白、崩甲脫髮、皮膚乾燥、視力下降等症狀嘅血虛體質人士食用㗎。